如果要形容我小朋友同婆婆之間嘅關係咧，係佢哋係好親密嘅，同埋好有愛，好愛大家。最難忘嘅婆孫互動有一次係我生弟弟嘅時候，我喺醫院，咁原本都好擔心姐姐喺屋企有冇嘢做啊，或者有冇人陪啊，咁婆婆就喺屋企陪住佢啦。然後我就收到一個小視頻，就係我婆婆播咗一個小星星嘅 background music 俾佢。嗰陣時佢2歲幾啫，佢就識得跟住節奏，攞住支咪喺度唱喎，好得意。係我喺醫院就覺得好安心啊！見到佢哋兩個玩得咁開心喺屋企，我都唔使擔心咁多。喺育兒路上，其實真係好多謝我媽媽嘅，特別係細佬出世啦，咁佢直頭做咗陪月嗰個位置。因為第一胎嘅時候，我自己有一個唔係咁好嘅經歷啦，喺陪月方面。咁媽咪第2胎佢就話等我嚟啦，咁佢專登去學咗陪月課程，然後再嚟真係幫手，都幫咗3個月，係啊，所以第2胎我係完全真係可以好好休息咯，即係好好瞓覺，然後交俾媽咪，咁係非常之信任佢，非常之多謝佢。其實真係我都知道湊小朋友好辛苦，特別係初生，但係媽咪係一句怨言都冇嘅，佢就係好最強嘅後盾咁樣，就話你休息啦，你瞓啦，我嚟啦，係啊，多謝媽咪。喺管教小朋友方面，其實一定會有少少分歧嘅，例如睇電視啦，係因為有時小朋友好中意睇電視嘅，咁都會可能趁我唔喺屋企，都會問婆婆可唔可以睇電視啊？咁但係可能我都會同婆婆講我平時其實定落嚟嘅規矩就係幾多分鐘，咁睇完咧就要熄咗佢，可能睇下書啊，或者畫下畫啊。咁呢啲位媽咪都好尊重嘅。即係我覺得大家最緊要溝通咯，即係唔好啲嘢擺喺心，或者係一嚟就語氣唔好咁去表達。咁最緊要係俾媽咪知道你想點樣去教個小朋友。我點樣教小朋友表達關心同埋愛呢？我覺得依家我哋成日都有一個電話呢，有時你同對方相處嘅時候，你唔係真係好真正一個 quality time， 即係你會可能我坐咗喺你隔離，好似陪緊你，但係我又喺度玩緊電話，或者小朋友喺度睇緊電視，我都會同佢講話，不如我哋相處同婆婆相處嘅時候，我哋就真係同佢一齊做一啲嘢，例如一齊畫一幅畫，一齊睇一本書，甚至乎係簡簡單單我哋傾下偈，一齊食塊餅，飲杯水傾下偈。講下今日最開心係乜嘢，最唔開心係乜嘢，咁樣呢個係我哋真係好珍惜呢一個時間，而唔係我分咗心做咗其他嘢，係咯。最後就係做一啲服務啦，呢個係除咗對婆婆呢，我係都想佢學識對個社會。講返婆婆先啦，就係可能有時會叫佢夾餸俾婆婆，呢啲小朋友都做得到嘅。而家佢啱啱識得用筷子啦，佢就會好踴躍咁啊！婆婆食菜啊，婆婆食蝦咁樣夾，我識夾啊咁。咁大啲就係我哋可唔可以都愛下呢個社會，去服務下其他人呢？即係例如有時有啲教會嘅義工活動，我都有帶埋佢一齊去做嘅，服務下我哋嘅社會，將愛俾埋其他人。